大雷哥、小雷哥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咧就嚟到呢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地方。呢個地方叫做玉村，哇！呢度真係充滿快樂㗎。雖然呢度咧唔係成個北海道最大嘅地方，但係都係第2大嘅地方啦。而且咧仲喺北邊呢一度咧係一個最大嘅城市嚟㗎。呢度嘅人口咧大概就有34萬，咁又唔係好多人喎。不過地方就好大啦。呢度最多嘅咧就係河流啦，超過120條咁多嘅，而橋都好多㗎，有成750條咁多啊！芝麻，你知唔知呢條橋叫做咩名？遠區橋。咁叻嘅，我有睇路牌啊嘛。叻仔。咁點解要介紹條橋咧？咁等你上嚟呢度欣賞下風景咯。玉村其中一樣最重要嘅農產品就係米。當微風輕輕吹過，稻田就好似充滿咗生命咁。煮個炒飯嚟食下。嚇！俾你破壞晒啲詩意喎，真係。行咗咁耐，有啲口乾添。哇！點解呢啖水特別清甜嘅咧？因為頭先便利店買嘅。唔係，因為呢一隻水叫做大雪旭岳源水。你唔好驚，我係完全可以賣廣告，因為呢個唔單止係牌子名，而且仲係呢一度呢個水源嘅名。嗰種清甜可口同埋講唔出嗰種嘅大自然味道。水其實係可以好神聖嘅。呢度有條村，呢條村除咗8000人，嗰度有98% 嘅人都係飲呢度嘅源水㗎。而嗰2% 嘅人咧就唔使飲水嘅。我相信佢哋係有飲水嘅。人哋話咧，其實真係要飲水，啲水係要由大自然度出嚟，又應該用2隻手。感謝大自然俾我哋嘅水源。然後跟住慢慢飲落去，哇！冇得頂。好多人特別開車嚟到呢個地方拎啲泉水喎，沖涼係斟啲泉水返去煮食啊！呢度啲水咁靚，煮出嚟嘅嘢特別好味嘅。附近有一個公園，入邊仲有個水源，不如我哋一齊去咯。Time to go. Time to go. Harry 哥哥，我有預感將會見到啲好特別嘅嘢啊！係特別靚啊！呢度四周圍長滿蒲公英喎，當風吹過嘅時候，蒲公英就會吹散，種子就會飄到唔同嘅地方。到咗4月、5月、8月同埋9月，就會見到四周圍都係花啦。你哋都聽到潺潺嘅流水聲啊！嗬，即係話泉水就喺附近啦。我哋一於繼續向前行。好開心喺呢度可以同埋你哋一齊感受呢一個咁特別嘅大自然。呢度啲水點解咁特別呢？因為就係來自呢一個山。係啊，就係呢一度最高嘅一個山，上高雪融咗嘅水一路由個山度流落嚟，跟住就去到地底。喺適當嘅時候湧翻出嚟，就變成咗喺呢度非常之清甜嘅泉水啦。清澈嘅泉水，仲有新鮮嘅空氣，都係大自然無私咁同人類一齊分享寶貴嘅禮物。所以我哋要好好咁保護環境，感謝大自然為我哋嘅付出。